大家好。Hello，大家好。因為我多奧德薩子仲未換版本啊。最簡單呢個地圖。換完啦。最簡單咗個地圖又覺得幾唔錯嘅。係啊，全都係我哋起㗎。唔係我哋起㗎，係冇錯單盒子啊。單盒子，冇錯。有啲係因為多我啲細盒子咧，有啲係單盒子㗎啦，不過。有啲係單盒子，有啲係我哋起，有啲係嗰啲我哋個回來福世界，請大家都慢慢用下，因為有時有啲 short 㗎，我哋嗰個回來福的世界係咪啊？嗯。所以你講係用咗當活的細盒子啦，係咪？原來咧，我一直發現個問題，大家下載去模組嗰陣咧，記得要單材質包。材質同埋軟件都要單。要單 JS 嘅話咧，你要睇下人哋係咪要唔要材質㗎。冇錯。係啦。咁我而家入嚟㗎啦，又換版本，我屌！開播入嚟啊！我入得嚟㗎啦。你有冇開模組啊？冇。冇，好入到，因為我都冇開。嗱，我變咗咩樣？等陣先，我睇下我嘅皮膚先。皮膚，轉個皮膚。等陣。哦！我想我都係轉翻呢個皮膚度。OK， 大家好。請睇下嘅點啊，大家問。我成歸我都未從來試過見得咁大嘅房，好似大雄間房啊！不嬲就係大雄間房啦。知啊，隨意門呢舊時。邊度啊？呢度好似隨意門。啊係喎。大型嘅大雄書台房。睇下先。大雄要做功課。大雄要做功課。哇！佢呢攤咗喺度打機嘅。佢呢度好多蛋糕啊！哦。仲有好多書添啊！唔係好多書架啊佢。蛋糕係唔做咩啊？我唔知啊，用嚟做擺設咯。哦。食有蛋糕。食咯。哇！係啊！哇！呢個哆啦 A 夢嘅睡房嚟嘅喎，係咪啊？我唔知點解哆啦 A 夢要喺咁舊嘅地方。我唔知哆啦 A 夢點會咁。哇！原來空溜溜喎嗰度。係咯。啊！我叻嘅。哦，我的機。原來咧，好叻。哦。你係咪？噔噔噔噔噔噔。咁今集時間都差唔多啦，係咪？我要補翻啲窿窿咧。係啊。但係唔該翻咗部豬啊！我係太細我哋。哇！呢個咩嚟㗎？點知？大人嘅書台呢度，我唔記得咗有咩，好似要睇啊！有咩嚟㗎？你咪成日都睇嘅咩？我又唔係成日都睇睇你啲片啫嘛。唉，唔知啊，我都唔知，我都唔睇啊。我睇你啲片喎。呢個咩嚟㗎？係啦，今集時間都差唔多啦。我哋下集見啦。見啦。拜拜。拜拜。